菩薩你都咁斬，對唔住，阿叔我哋係唔信神嘅，哎呀，你就斬佢，橫掂你都唔信神，我哋一刀送你上天度，驚啦咩？斬到你對孖葉啫，係喎，以前就唔信，而家信到十足，信啊嘛。仲唔去還手？邊個刀我？仲嚟？死啦！而家你驚咩？